好 Pon10 大佬16D 同埋21。6A 係啦，咁就個 list 就應該 update 咗㗎啦。好。Pon10 hot 到爆炸呢排，hot 到爆！快啲 join 下佢啲 break 啊！佢個 Revolution 係嘛？CNY 好似8箱，我見有 break 2咯已經。好，咁就事不宜遲，我哋繼續我哋嘅 break 啦。今次應該唔翻咯 ，Grade 10呢一個係啊，可能再下次啊。呢邊都有啲嘢搞緊，所以係啦。好，咁break 126都喺翻個 post 嗰度同大家講先。咁啊，大家應該都睇緊啦，嗬。係啦，我見19個人，咁應該係起晒度噶啦。咁啊，都睇一睇個 list 啊。咁啊，AC 米蘭就係 BBC Ice Cream，跟住阿仙奴係 Marvin，然後亞士東維拉同埋巴塞係超市哥，跟住 K 土大佬係6A，然後車路士 Sydney Child、Osvaldo 係波圖，跟住Manfred Chan 利華古遜，利物浦係 Leo Kwok、Cantony 曼城嘅 Others， 然後 United 係 Wilson， 整張廢 Sir 嚟，盡力。Sydney Child 係 PSG Others， 跟住 Pon10 係 PSG 嘅伊巴，再加大高消華。Cantony 皇馬，跟住Sunshine 史砵廷 ，Cantony 熱刺，跟住襟寶就係 Channy， 然後 Trophy 係Pon10 大佬嘅。其他 sport 冇人要就我自己 close 咗佢啦，因為呢幾盒我自己買嘅，係啦，咁冇人要我就自己 close 咗佢啦。嗰啲 break， 其他嘅 sport 有嘅話就而家留言講埋啦。如果唔係呢？好，咁嚟啦。F1 break 係啊，又係喺 Fanatec Store 嗰度買。
多蒙特睇下先，望一望先啊。80蚊啊，80蚊係啦。要唔要？要唔要？要就落埋。好啊，係咪 Sydney Chow 啊？見到你個 username 似係對唔到焦嘅喂。OK，咁我落埋打呢個名先。好，咁啊係啦，多蒙特同埋車路士都係先嚟打嚟嘅。delay 好多啊！可能個 WiFi 渣。好嚟啦，第一張孫興文 Refractor Marcus Thuram Refractor。喂，後邊嗰張係咩啊 ？Youth Quick， Andrick 係咪都入咗先啦？雖然就冇限號啊。Youth Quick 嘅 Andrick 啲腳仔咧。好，限250啊 Sudakov。哇！即刻中卡喎，限199。多蒙特 Coral Guenda 限250，後邊限25 Bernardo Silva Manchester City。Bernardo Silva， 哇！又真係 Others 喎，Cantony 係啱啱好買得中，你唯一一個 spot 就中咗啦，限25啊！PSG 跟住兩張 refractor， Sagui 係咪咁讀 ？PSG 咁啊，呢個 Breaker Delight 咧應該係博嗰隻高波唔知乜鬼，有國旗有國旗 design 喺後邊嗰隻簽名啊。咁啊，因為美斯啊，好似仲有比寧咸係咪都有？應該係得啲，主要係啲大名。高步同 MOE 係啦。足球我冇籃球咁熟啊，所以如果有啲咩 miss 咗嘅話咧，可以同花我講。應該係咯。
咁啊，呢個 Bricker Delight 其實就真係好似 Panini 嘅 Choice 咁樣啦，都係一啲精簡版，然後得一盒嘅一啲 product。好，繼續 Refractor 阿樂 Bob Ravalio Refractor 貝利石 Bayern Youth Quick 限199 Davidge 哇，限99 Nerari 呢個係其中一個 Chaser Marvin 應該有冇追佢啊？限99，限50，限25啊，再正啲，限99都開心嘅不過。好，跟住甩個簽名，限150，紅色嘅喎。Liverpool Harvey Elliott 2/5啊！利物浦好似係 Leo Kwok 2/5。限5都唔易出嘅喎，我想講。限199 Davidge 巴塞 Rookie Auto 限199。Charles 大佬未有美斯嘅時候，攞呢張頂一頂住先。唔知㗎，唔知係咪真係正啲㗎？但係有呢個講法咯。信不信由你咁樣咯。佢哋嘅 logic 就係。咁當然唔會全部都係神盒嘅，咁但係可能個機率會大啲啩咁樣。第3盒
咁我仲有幾盒Logo Factor 起手嘅 Logo Factor 就直情係 Fantastic Store Exclusive 啦。哇，金籤喎，好似下邊係限50 Auto。好，繼續 Savino City Refactor Boniface Leverkusen Refactor 位啊 Butland Rangers 應該係 combo 啊 Youth Creek Sani Melu Future Star 限299 Rangers 嘅 McCausland 後邊限75史砵廷 Rookie BVB Campbell 又係限5啊！Sydney 臨開 break 之前買就中限5。Future Star 快夠，盡力嚟緊。可能下邊嗰兩張簽名就係咧。哦 ，OK。好，第一張 Okafor AC Milan 68 off 75。BBC Ice Cream， 跟住呢一張簽名都還好啊。頭冧1 of 50，貝碧托夫，熱刺。熱刺係 Cantony 啊。限5、限25、限50都有啦，而家簽名。咁係爭個大名。真係俾張廢 Sir 嚟就不得了啦。或者美斯、夜馬、比寧咸、Andrex、Ravi。Good luck. Last pack。嚇？咦？哦。OK。哇！好似真係最底嗰張有啲乾坤啊 ！Panda、Goo、波圖、迪馬利亞呢一張係咪咩嚟㗎？係咪 variation 嚟㗎？唔係啊，定係佢冇 variation 啊？今年 Sunny， 喂，好似中 case hit 喎。達史迪根、
Chang and Lee， 哇！後邊有張 Andrex， 不得了！呢個我冇記錯，好似係 case 嚟㗎嘛，應該係 Shadow Ad 啊，好似係。係啊，似係啊，最底嗰張係唔係普通簽咯，或者只能夠講係。後邊有張 Warhorse。Shadow Ad 係咪 case 咧？我都唔肯定，應該係嘅，好似。Hobby 嚟講係 case 嚟㗎啦，應該。係咪仲有幾多張咧？等陣先，淨係遮拉屎嗰2張。哇！我見到係咩隊喎？前面嗰張有係見到，最尾嗰張都係未睇到。好 ，Warhorse Man City 限50，賓菲加，跟住Losada 限299。2張簽名似係勁啊！限50 Cristiani 賓菲加。有機會係喎，係咪啊？底嗰張其實望下先，我就係見到，唔係，係高步啊 ！shit， 勁靚！第一張 Rudiger 70限75。唉，如果呢張係 Andrex， 咪好咯。Rudiger 限75，呢個 Purple Geometric Auto。哇！抵呢一張不得了，睇下係邊個先。Cantony 啊，孫興文21/25。Oh my god！ Global Attraction Orange Refractor。但係呢個面頭有啲花痕啊，似係呢個手臂呢個位。而家個燈圈住嗰個位。哇！但係勁靚，4盒啊，只係4盒。Global Attraction， 咁就捧完杯嘅 Sunny， 恭喜 Cantony 買咗咁多個 spot， 冇白俾啊啲錢，起碼中翻呢一張。仲炒埋教練。好，咁做個快嘅 recap 啦。冇野馬，就舊 Andrex。舊。
佢都幾平均嗰啲限號都，每一款都有2張3張咁樣喎，好似。喂，好啊，就咁決定啊！中完3簽再中張 Curry， 係應該要食翻餐飯先。好，限299 Muscatland Future Star， 跟住Inter Milan 嘅 Fertizi， 限250啊，250，限199 Cobel， 跟住巴塞嘅 Rookie David， 限150 AC 米蘭 ，AC 都好多卡喎，我想講好似 Lasoda 限150，限75史普廷，限50賓菲加，賓菲加好似係賓度嘅，跟住就係咯，低下嚟嘅呢啲都係簽名咯，簽名 PSG 嘅 Uram Sagu， 跟住巴塞 Rookie 限199 David Okafor 限75 Geometric。懷疑 Curry 簽嘅緣分關你事，你哋有啲咩故事啊背後 ？Rodrigo 限75簽名，咁然後有 Andrix 啦 ，Andrix 都有2張，一張 Geometric 格仔閃同埋一張 Silver 嘅 Youthquake。咁啊，限99嘅 Rari 阿仙奴，跟住有張 Case Hit 嘅 Insert 啦 ，Shadow Act Kang In Lee， 然後簽名好啲嘅 On The Board 啦，貝碧托夫限50熱刺，限25嘅 Bernardo Silva 曼城嘅，跟住利物浦限5紅色 Elliot， 跟住 Campbell BVB 多蒙特限5，咁啊，然後最靚就應該係呢一張啦，孫興文限25 Global Attraction 南韓國旗啊，咁就 Europa League 係咯，佢仲要係捧杯年，會唔會有價值啲啊？再 anyway 咁就係啦，呢個 Break 126啊，咁另外咧。係啦，賣下廣告啦，就呢個 Logo Factor 都會出 post 㗎啦，好快。咁啊，因為有限購啊，咁啊手上都係得5盒嘅啫，我呢度。同埋佢每日都會加價，唔係每日嘅，即係周不時啊。本身以為再多啲，都夠啦，夠晒啦。仲有張3簽又係咯，係啦，咁呢個 Logo Factor 啦，就都會再出 post 同大家開 break，一樣都係呢個UCC 即係 UFA 嘅 Club Competition。咁就呢個係 Fnatic Store Exclusive 嘅，咁啊即係除咗 Fnatic Store 之外咧，網上面係 suppose 係冇 retail 係可以買得到嘅。係啦，咁就呢度5盒咧都會開翻個，我諗 random team 會快啲或者係啊，但係
再選啦。嗱，大家見到啊 ，Regent Street Exclusive 啊，咁佢入邊有7 pack，然後有2 pack 係 Logo Factor，其餘嗰5 pack 咧就全白卡嘅嗰啲 base 嘅 pack 嚟嘅啫。咁所以係啦，就特別少少。我會再出個 post 咁啊，等大家再報名。咁今日就係咁多啦。3張最大嘅 hit， 2個 break 加埋就應該係呢3張啦。SGA 岸卡 Rookie 簽 Curry 嘅岸卡簽，同埋呢個孫興文限25 Global Attraction， 咁啊 Breaker Delight 嘅 Exclusive Auto。好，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咁啊，之後嘅 group 嘅跟動啊，各樣我都會再出個 post 同大家講。好，咁就今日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再見，拜拜。